高溫天氣，我哋屋企就中意食啲清清淡淡、低脂又健康嘅餸噶啦。西芹先搣走啲絲啦，食起身就冇渣啦。跟住用鹽、糖、生粉、清水調翻咗芡汁，滾水入邊放入鹽油。百合太腍唔好食噶，30秒就撈起身。西芹都飛飛水啦，先嚟炒香啲蒜蓉，加入芹菜兜佢2兜，再加入百合兜佢2兜，落埋個芡汁兜佢2兜，就係咁簡單。百合清甜，西芹爽脆，呢味餸叫咩名好呢？